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mily，今日呢，想同大家一齊 get ready 嘅。咁我今次分享嘅呢一個妝容呢，就比較偏向日常少少啦，大地色得嚟呢，我亦都會加咗少少紅色呢去做多啲變化嘅。咁我哋就即刻開始啦。咁開始之前呢，我就會搽咗防曬先嘅。咁我防曬就會用 Media 嘅呢一隻，用之前呢，亦都係要搖一搖先嘅。咁佢擠出嚟呢係好流質啦，搽上塊面嘅感覺呢係好清爽，一啲都唔會黏膩嘅，亦都呢唔會搽完之後呢，你塊面白咗一笪嘅。咁亦都係啦，防曬我就一定會搽埋喺條頸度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全面均勻推開。咁我通常呢，搽完防曬呢，我就會搽一搽潤唇膏先嘅。咁我潤唇膏呢，就會用 Laneige 嘅呢一隻。咁佢呢一隻呢，係非常之滋潤啦。咁陣間搽唇膏呢，就唔使擔心話有死皮呢個情況出現啦。咁搽完潤唇膏呢，我就到搽 base 啦。base 我就會用 Maybelline 嘅呢一隻啦。咁佢喺我上一條妝片都出現過噶啦。咁我夏天其實通常都係用佢，佢控油能力呢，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強，但係對於我嘅肌膚嚟講呢，都夠我用噶啦。咁搽完 base 之後呢，我呢排習慣上粉底之前呢，就會搽咗 concealer 先嘅。咁我 concealer 呢，就會用 Maybelline 嘅呢一隻 Fit Me Concealer。佢呢個 concealer 呢個遮瑕度唔係話真係非常之高啦，就遮到我個黑眼圈呢5-6成左右。咁但係佢勝在喺呢搽喺眼底度呢都唔會話太乾啦，至少喺我個眼底度都 OK 嘅。咁我就會用一個濕嘅 Beauty Blender 呢去 blend 翻開佢嘅。咁粉底液呢，我就會用 Lancome 嘅呢一隻。呢一隻呢個質地係好薄身㗎，咁所以夏天用呢都唔會話覺得塊面呢係好焗、好厚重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個遮瑕度呢，其實都有中度㗎。我自己本身嘅皮膚呢，喺夏天嘅時候呢，就係混合偏油啦，T 字位出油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呢個粉底液嘅持久度呢都 OK 嘅。咁我朝頭早化完妝呢，夜晚返到屋企都係仲有喺度啦。咁我中途呢，其實都只係攞紙巾呢，印一印翻走啲油嘅啫。咁就再用一個濕嘅 Beauty Blender 呢去全面均勻印開佢。咁其實覺得個遮瑕度唔夠呢，佢呢個粉底個遮瑕度呢，亦都係可以堆疊上去嘅。定妝啦，定妝我會用 Rimmel 嘅呢一個 Stay Matte。咁我呢排呢，就中意用 Beauty Blender 呢去點啲粉呢去 set 我個眼底嘅。咁記得上粉之前呢，用手指推返走呢棘喺雙眼皮折位度嘅粉底啦。咁因為想個眼妝可以持久啲呢，咁所以要確保到你個眼周同埋眼皮呢係要保持乾爽嘅呢一個狀態呢，咁你個眼妝先會持久嘅。咁我用 Beauty Blender 上粉嘅位置呢，只會搽喺我嘅眼底啦，同埋會出油嘅位置嘅啫。咁我面嘅周邊呢，就唔會用 Beauty Blender 上噶啦。面嘅周邊呢，我會用一支大嘅碎粉掃呢去點少少粉呢，略略大個就可以噶啦。咁畫眉呢，我就會用 CA 嘅呢一支眉筆。咁佢呢一支眉筆呢係好方便嘅，一邊呢就係螺旋刷，一邊就係眉筆。佢呢一隻眉筆嘅形狀呢係屬於啲尖細嘅眉筆嚟嘅，咁就可以好方便可以畫到我想要嘅眉形啦。咁同埋畫嘅時候呢，亦都係可以少少皺眉呢，你會容易啲見到你想畫嘅眉形嘅位置。咁我畫眉呢，我就會畫咗眉尾先啦，跟住再會畫一個框框呢，去畫我想要嘅眉山位啦，同埋個底嗰條線，咁再好似填顏色咁樣填落去。最後呢，就會攞眉刷呢去掃一掃翻鬆個眉尾先，等個顏色呢唔好太死實。
咁我呢排呢，就習慣用 MAC 嘅呢一個 Omega 嘅單粒眼影呢，去攞支斜角掃去點落啲眼影度，再慢慢喺我嘅眉頭一筆一筆咁樣畫落去。咁樣做呢，可以令到你個眉形呢柔和啲啦，咁就唔會話啲線呢太死實一條線喺度呢，咁就會令到個樣太惡噶啦。咁亦都係啦，畫完呢就會用個眉刷呢去掃翻鬆啲顏色，等啲顏色唔好一笪笪嘅。咁亦都係因為我染咗頭髮嘅關係呢，咁所以我亦都會用 Kate 嘅呢一個染眉膏去將我條眉毛呢染翻淺佢嘅。咁我畫完眉呢，就到打鼻影啦。咁我打鼻影呢，就會用翻頭先 MAC 嘅呢一個 Omega 單粒眼影呢去打我個鼻影嘅。咁我覺得佢呢個顏色呢係比較偏灰少少啦，咁所以攞嚟打鼻影呢係非常之自然。咁我通常打鼻影呢，就會一定帶埋落少少喺個眼窩位度嘅。咁就到今次嘅主角出場啦，咁我就會首先用一個比較 warm 通少少嘅淺啡色呢去搽晒我成個眼蓋嘅。咁要留意啦，佢呢個眼影呢係好出色啦，同埋有啲飛粉噶，咁所以用之前呢，就一定要燉一燉先好上眼啦。咁我除咗會搽晒我成個眼蓋呢，我下眼影都會搽嘅。咁記得呢，要帶到去眼頭喎，咁就可以營造一個深邃少少嘅效果啦。咁跟住我就會攞呢個紅色呢，大少少啡嘅眼影呢，去掃晒我成個雙眼皮折位嘅。咁我就會掃喺我嘅眼窩位啦。咁我主要呢係會喺後眼尾呢，再慢慢帶去前面嘅，咁就會有一個好靚嘅漸變效果噶啦。咁我就會用呢一個深啡帶少少紅嘅珠光色呢，再掃喺我個眼窩後2/3嘅位置。咁樣呢，就可以加強嗰個深邃嘅效果啦。跟住我哋就會攞一支乾淨嘅眼影掃呢，去掃翻鬆我哋嘅邊緣位置。咁其實佢呢一盒眼影呢係非常之容易 burn 鬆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會話啲顏色一笪笪啦。咁我跟住就會攞去呢盒眼影嘅珠光金色，去搽喺我嘅眼皮前2/3嘅位置。咁佢呢一個珠光金色呢係非常之細緻啦，啲珠光。咁跟住呢，就會攞翻支眼影掃呢去掃翻開啲邊緣位。咁記住呢，就唔好太大力啦，如果唔係就掃翻走啲珠光色噶啦。我想個妝呢再粉紅少少呢，我就會攞翻呢一個珠光粉紅色呢去搽喺我下眼影後2/3嘅位置做點綴嘅。咁我亦都會大少少呢落我嘅雙眼皮折位後1/3嘅位置。咁最後呢，我就會攞翻裏面嘅珠光粉紅色呢，去打亮翻我嘅眼頭。咁我嘅眼影部分呢，就完成噶啦。
咁我一直都習慣呢畫眼線之前呢，我會搽咗睫毛膏先嘅。咁因為我呢就唔係幾中意大假眼睫毛啦，咁所以我都幾注重喺眼睫毛呢一方面。咁我就會用 XL 嘅呢一個睫毛夾啦，佢可以照顧到晒我眼尾同埋眼頭嘅睫毛啦，咁變咗可以夾到一個好太陽花嘅效果。咁我就會用 Kiss Me 嘅呢一隻睫毛膏。咁我呢其實用咗好多個睫毛膏呢，咁我用嚟用去其實都係最中意係 Kiss Me 嘅呢一隻。咁佢可以令到我嗰個嘅捲度呢可以持久到好耐啦。咁除咗佢嘅捲度可以 hold 得好好之外呢，佢其實嗰個持久度都幾好嘅。咁其實我都係以直梳嘅呢一個手法呢去梳我啲眼睫毛啦，只要一直咁樣 keep 住向上梳呢，其實嗰個效果都已經好好噶啦。咁如果有啲地方梳到打棘呢，就唔緊要嘅，陣間會攞翻個梳呢去梳翻開佢。到畫眼線啦，畫眼線呢，我就會用 Love Lila 嘅呢一支眼線液，咁亦都係啦。我畫眼線呢，只會畫後半部嘅啫。咁我今日想畫嘅眼線呢，就只要沿住個睫毛根部慢慢向後拉呢就可以噶啦。咁同埋呢，佢呢一支眼線液個筆尖呢係好幼細啦，咁所以好容易勾畫到你想要嘅眼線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畫眼線呢就最緊要多啲練習，咁要多啲練習呢，你先至會知道自己畫咩嘅眼線呢係適合自己嘅眼型嘅。同埋佢呢一支眼線呢，就算畫錯咗，亦都係好容易用棉花棒就可以修改到啦。咁我今日畫內眼線呢，我亦都係用翻 Love Lila 嘅呢一支，咁我就會畫喺睫毛嘅根部，咁樣一筆一筆呢，咁樣慢慢填落去。咁就會最後攞返把呢啲嘅細梳仔呢，去梳返開頭先搽睫毛膏打咗棘嘅位置。咁因為我想我啲下眼睫毛呢望落去濃密啲啊，咁我就會攞返頭先嗰支眼線液呢，去慢慢畫幾條線喺度，咁就營造嗰個濃密效果。咁跟住呢，就到咗成個化妝過程呢最享受嘅一部分啦。咁我就會用 Too Cool For School 嘅呢一個三色陰影粉啦。咁就會攞支斜角掃去 mix 埋三隻色嘅。咁就記得呢要掟走多餘嘅粉啦。咁我就會搽喺呢我面珠墩對落嘅嗰一條線。咁啊慢慢咁樣掃落去，掃到呢你滿意為止。咁就會帶埋落個額頭啦，同埋個腮骨位。
咁因為其實我個眼妝呢都幾濃噶啦，咁我個胭脂就唔會太重手嘅，咁我就會用 NARS 嘅呢一個胭脂 palette 裡面嘅淡粉紅色呢，去攞 Viewtechniques 嘅呢一個胭脂掃去掃喺我嘅面珠燈位。咁佢 NARS 嘅呢一個胭脂 palette 呢，其實啲顏色都好出色嘅，咁所以記得用嗰陣時呢，就攞咗啲粉呢，就一定要燉一燉走啲粉先好上面啦。咁我 highlight 呢，亦都係會用翻 NARS 嘅呢一個 palette，咁就會攞 Sigma 嘅呢一支光影掃呢去點呢一隻顏色嘅。咁記得呢，點完呢要燉一燉走多餘嘅粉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太重手噶啦。咁同埋我覺得佢呢一個 highlight 嘅顏色呢，就比較偏向珠光感嘅，咁喺我塊面度呢，就唔會顯得毛孔粗大嘅呢一個情況。咁同埋佢嗰個珠光感呢，係非常之細緻。咁所以我呢一排呢都好中意用呢一個 palette 啦。咁我就會掃埋喺鼻梁啦、唇山同下巴。咁我因為想突出多啲我個眼妝呢，咁我個唇膏都唔會搽得太濃噶啦，咁我就會用翻 Burberry 嘅呢一個唇膏啦。佢呢一隻顏色呢，係一隻非常之靚嘅玫瑰粉紅色。咁其實 Burberry 嘅唇膏呢，我自己手上都有好幾支嘅，咁我覺得佢哋嘅唇膏呢個質素係非常之高啦，出色得嚟呢唔會話乾嘅，咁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啦，咁大家可以去睇下，我都幾推介佢哋嘅唇膏㗎。咁我依家成個妝呢就完成㗎啦。今次呢，就以一個 Get Ready With Me 嘅形式咧去分享呢一個妝容嘅，咁如果中意呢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